但係呢個 YouTube 佢都係正常行。activate 之後，呢度有個 WiFi， 你跟住你嘅手機開個 hotspot， 啱冇？接落你 WiFi 開之後，跟住咧你直頭可以撳呢個 YouTube， 得8 D 嘅 YouTube， 跟住你可以揾你中意嘅歌。呢個係唔使用嗰啲 Android Box 咩嘅，直頭點落去就可以用個 YouTube 嚟睇戲啊，或者聽歌咯。跟住呢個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聽冇？佢pop up 呢個可以變大變細。跟住你出邊原裝嘅機，我哋有調 aircon 啊或者咩啊，呢個冇影響到嘅。同埋一樣嘢，如果你係行地圖嚟講，你撳嗰個 Android Auto， 呢個係我本身嘅 Mac 啊，呢個係 Android Auto Mac， 但係呢個 YouTube 佢都係正常行。我可以擠邊皮，可以開到晒。呢個就係 YouTube 嘅嘢，呢個比較特別嘅，其他做唔到嘅。我可以用呢個 Waze， 我都可以用睇呢個 YouTube， 跟住我唔可以用嚟講，我咪擠落去刪佢咯。